好咁啊，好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頻道啦。呢個頻道咧主力咧，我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啊。如果大家準備退休嘅，或者甚至乎已經退咗休嘅朋友啊，究竟無論係心理啦，或者喺一啲實際嘅情況，點樣去準備好自己進入一個更加豐盛嘅退休生活咧？咁就主要呢個頻道嘅一個嘅目的。咁我面前呢位朋友咧，今日咧就好開心，我邀請到佢嚟做一個分享。咁佢叫做可伯，咁或者我都介紹我自己先。我英文名叫 Selman，我本身而家仍然都係一位企業培訓導師啦，同埋一位教練嘅。可伯，不如可伯簡單介紹下你自己。你退休前你係做咩工作㗎？係，hello，各位好，Hello。係啊，咁咧我退休前咧就喺間保險公司嗰度做嘅，咁一做咧就不知不覺咧就28年啦，做咗嗯。吓，咁自己已經諗住咧就應該唔會做咗70歲嘅，跟住嗰陣時個 contract 係去到70歲嘅好似，咁我就哦諗住60歲我就要退休噶啦，咁樣咯。，OK，咁啊，根據可伯我對你嘅認識同埋了解啦，嗱，雖然你話個 contract 就去到70歲，但係你就冇去到70歲退休，而我嘅認知咧就係，喂，其實你喺保險公司都做得唔錯嘅喎，即係我哋俗語所講，你仍然可以繼續喺度賺住錢，繼續收租都可以。啊，為何你會咁即係剔咗一個即係一般人嘅理解就係話，喂，有錢梗係揾啦，啊，反而你會咁快選擇退休，同埋係咩原因令你有呢個念頭嘅咧？嗯，誒、事緣就係咁樣嘅，因為我自己都有諗住即係唔會真係做到好年紀好大好老咁樣嘅，因為你知啦，我哋做保險呢個行業咧，咁冇理由我揸住支拐杖用咗去問人哋買唔買保險啊，同人傾嘢啊，好啦，就算到我唔需要再做 selling 呢一 part 啦，咁樣，但係我都要諗下啊，我要 serve 我班客噶咯。嗯。我咁嘅年紀嘅時候，我啲客都係咁上下年紀噶咯喎，我仲有冇咩魄力陪佢哋東奔西走去某醫院啊，或者去做一啲事情咧？係咪一樣會好似後生咁有魄力去做咧？咁我呢個嗯。都係我自己嘅疑慮咯。哦，哇！吓，咦，咁我聽落去，我好欣賞可伯，你係好想提供優質嘅服務啦。因為你留意到，始終去到某個年紀，可能嗰個魄力冇後生嘅時候咁強啦，咁多能量啦。啊，呢樣嘢我嗯覺得我幾欣賞可伯，你睇到呢樣嘢，所以係咪其中呢一樣嘢令到你開始考慮退休，定還是仲有其他原因嘅？你係？當然有其他原因啦。咁主要原因咧就係我想自己喺又行得又食得又玩得嘅時候咧，我真係去 enjoy 下自己個人生咯，就唔係嗯。話工作佔據晒我人生嘅大部分咁樣咯。吓，都係喎，即係我聽到好多朋友講就係話，梗係趁自己走得閒得嘅時候，去多啲旅行啦，或者唔一定要去外係。國，就算你話喺香港，甚至乎可能去一啲東南亞國家，起碼我自己好自主咁行咧，都好緊要嘅都吓。啊！如果我有嗯。好多身邊朋友都同我講噶，佢話：喂，你而家行得食得，仲唔去下旅行啊？到時腰骨痛、膝頭痛，你行唔使你爬山啊，行平路你都冇氣啦咁樣。哦，咁又係喎，真係係咯，係咯，咁就變咗真係享受唔到啊！如果行平路都痛嘅時候，真係啊。係啊，係啊。哦，咁既然你即係有咗呢個諗法啦，即係好想退休嘅時候可以仍然可以好 enjoy 到你個退休生活啊！咁你退休前嘅時候有冇啲咩準備令你可以慢慢過渡去退休生活，可以令到你真係可以好享受退休生活嘅？嗱，其實咧，我做保險嗰陣時咧，我哋都係同人理財啊嘛，係咪？財務策係啊係啊。劃啊嘛。咁嗰啲大師傅咧，就同我哋講過咧，就退休咧嗰陣時已經有退休三寶噶啦。咁佢啊，嗯。嗰啲大師傅話退休三寶係乜嘢？第一就係要有老本，嗯。第二要有老伴，啊，OK。第三就要有老友。咁 OK。我覺得，咦，都啱喎。嗱，老本係一定要啊，你退係休之後你係使錢㗎啫嘛，淨係係啊，咪？即係你唔策所有嘅生活費劃好，你都要自己到俾錢。係啊，啲到時邊個俾錢你啫？邊個出糧俾你啫？係咪啊？啊。咁啊，老伴就係喎，身邊你個你個另外一半咪
陪你走咗成半生人啦，係嘛？嗯，咁啊，你哋兩個點樣去 enjoy 咧？咁樣啊，係，第三就係要老友咯，老友嗯，你有健康身體嘅，又有人同你玩先得噶嘛，係係嘛？係啦，就係咁樣啦。咁，OK。咁我嗰陣時我就開始喺度諗緊自己個退休生活係點樣。哦，OK，啊，如果呢三個即係退休三寶，聽落去都係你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啊，既然係咁啦，不如我想邀請阿可伯先分享下第一個先。你啱啱講咗好重要嘅，咁我退休啊，後就自己出糧俾自己啦。咁佢哋個老本，你係點樣準備嘅？你係即係意思係你做咗啲乜嘢去確保你退休有一個嘅即係持續嘅穩定嘅現金流俾到自己嘅係？係，呢個都係好緊要。我就知自己事啦。咁我咧就係大花筒嚟嘅。你知啊，以前我做保險，又即係揾到又努力又揾又賺到錢喎，賺到錢跟住即係食係要食好啦，着係要着好啦咁樣。咁啊，養咗自己一個習慣咧，就係見到乜嘢就買乜嘢啦。啊，哦即，OK，係甚至價錢都唔會，即係相差唔係好遠啊，咁樣都唔會點諗啊咁樣。咁啊，於是我就覺得自己呢一樣嘢咧就係死穴嚟嘅。我就好嗯。驚一攞一大筆錢落身邊咧，可能我過兩個禮拜我就變成乞衣噶啦，真係用晒啲錢，揈晒嗯，啲錢噶啦咁啊。咁於是我自己做咗咩咧？我就做咗政府嗰個年金咯。啊，哦我，OK，就將嗰啲我哋叫柯數啊，我哋嗰陣時叫退休金啦，嗯將乜退休金我就有1/3到啦。咁就嗯嗯俾咗我另外一半先。咁啊，OK，咁啊咁佢心安安定心啲啊啲啊嘛，係啦係啊，安全感大啲啊嘛。咁然後跟，OK，住剩落嚟嗰啲咧，我就全部抌咗去政府嗰度。咁啊一路攞。咁我就攞終身嘅，即係哦攞到我拜拜嗰一日，係啦，明白明白咁樣啦。，OK，你係當時去考慮嘅時候，攞終身啦，咁即係話每個嗯，月定期就好似出糧咁，俾翻筆錢你。係啦係啦係啦，係啊，其實當時你係基於啲咩原因，你會決定用呢個方法去為自己製造一個現金流嘅會？係。誒，為咩決定啦？第一就係我自己驚大花筒啊嘛，咁啲哦錢啊擠喺我身邊啊唔得嘅，袋喺我個，OK，袋都唔得嘅。咁我就嗯交咗俾人哋同我監管住啦。咁啊，OK，分批咁樣俾我。另外就係我個人係中意 steady 嘅，即係哦好有規律咁樣嘅。你，OK，唔好俾我今個月咧就突然間好多錢，下個月啊突然間好少錢，呢啲我接受唔到嘅。我寧 OK，願咧個個月都係咁多夠啦，使淨係使淨，使唔淨都冇得使噶，就算啦咁嗯，樣。哦咁我覺得，OK。咁又控制到自己嗰個生活嗰個節奏咯。哦，OK，即係話你好了解到自己嗰個需要係點樣，即係你寧願係係係係比較係平穩嘅生活，就好過今日食龍肉，聽日就乜係肉都食嗰種。係，冇錯冇錯冇錯，係。好好喎，咁即係話你了解咗自己，跟住揾一個啱嘅方法去幫到自己喎都。可以咁講啦，係咯。OK，啊，除咗你即係運用咗政府嗰個年金啦，據我了解，好似係60歲後先可以投保噶嘛，係咪呢一個嘅產品係係？OK，咁係。好啦，除咗呢樣產品，仲有冇其他嘢去幫你製造現金流噶？都有噶。哦，咁嗱，我自己做咗咁耐保險咧，咁當然我有退休金啦，都即嗯係積咗一筆上度啦。但係我諗起咧就係我太太啦。啊，嗯我太太嗰度咧，佢打你即係做文員啊，或者做其他工作，積咗落嚟嘅錢唔多嘅。啊，啊咁我就諗下佢嘅退休佢點樣去 solve 呢個問題咧？咁樣。咁嗯後來咧，我就睇到原來又有逆按揭喎。咁而家係叫做安老按揭啊嘛。咁我就係啊係，走去了解下啦，就直情上去香港年金嗰個證券公司嗰度，我問嗰個 agent，究竟呢嗯樣嘢係點樣運作，係對我哋有咩好啊咁樣。咁啊原來就係將我哋供滿咗呢個樓咧，就按翻俾銀行，而銀行咧
亦都係即係變成一筆錢啦，就係變成一筆錢，銀行咧就每個月就發放出嚟，咁亦都係一個長遠嘅steady 出糧嘅計劃咁樣咯。咁我就話呢個正啊，呢個俾我太太好啦。咁即係話你將呢個安老按揭就俾你太太用嘅係？係啊。哇，果然係諗得好周全喎，即係每個人都各自有一份嘅現金流可以退休用喎。係啦。咁而呢個安老按揭都係每個月好似出糧咁樣嘅都係？係，冇錯。我就揀我太太生日嗰一日咯。我太太係2月4號啊嘛，咁啊每個月嘅4號好就出糧俾佢噶嘛。哇，咁好開心喎！即係個個月都記住呢一份嘅禮物，都係。係啦，可以係咁講啦，係啦。好正喎呢個概念。咁好啦，咁老本你就即係簡單分享咗，原來可以咁樣分配。咁即係話，如果我哋本身有一啲物業而有供滿咗咧，都可以即係善用呢個機會，都幾好喎！聽到都真係。冇錯，係啊，好噶。咁同埋我諗到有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唔會做埋唔會造成仔女嘅負累咧，我就覺得已經好好啦。即係我哋兩個老人家有我哋兩個老人家嘅生活，你知咧，而家個經濟環境啊，社會壓力啊都好大啦，唔好再加添任何嘅嘢俾啲仔女啊。佢哋照顧到自己就已經好噶啦，已經。係，哇！咁即係話你喺一路考慮嘅時候，你唔單止考慮你自己、你老伴，仲考慮埋你嘅仔女添，考慮得好全面。會噶。OK。我講翻安老按揭呢一度啊，按翻層樓俾銀行啊嘛。點解我會咁決斷咁樣去好快就做咗呢樣嘢咧？第一就即係我覺得我個仔係咪中意我而家呢層樓咧？我呢個單位咧，咁另外第二就係我都住咗10幾年啦，咁然後真係到我拜拜嘅時候，呢層樓嘅價值變成係點樣咧？會唔會個仔又要拎一大筆錢落嚟維修啊、保養啊咁樣咧？又或者我個仔佢會唔會中意呢層樓呢個地點咧？還是佢會去移民啦？或者去香港另外一啲地方佢買啲新嘅樓盤咧，好可能有呢啲咁嘅變數噶喎。係咪？咁我就覺得唔好，即係以前中國人咧就有個諗法就係有個祖宗嘅物業留翻俾下一代咁樣啦。但係而家已經唔係咁嘅歌仔咯。係啊。OK。咁即係話你事前有冇同你啲仔女有溝通過你呢個諗法，定還是你諗咗再同佢哋溝通㗎？我諗咗先至再同佢哋講。哇！咦，好難得喎！即係你已經係諗到好長遠添喎，已經係。係啊，同埋我係將我嘅年金啦，咁攞咗一個錢出嚟啫，買咗一個人壽保險。咁嗰個人壽保險到我唔喺度嘅時候咧，我就俾我個仔我個女。我寧願佢哋分錢好過分磚頭啦。係，即係有現金，佢哋點用都可以好隨意用到。係啦，同埋可以按翻佢哋當時嘅需要點樣用就用咯。係啦，冇錯。哇！咁其實呢啲 tips 都好重要喎，起碼即係知道原來有好多可能性啦、唔同組合啦，同埋有啲咩考慮啦。63歲嘅 Stephen 3年之前退休，而家成日周圍去玩。佢形容比退休之前更加忙。我係坐唔定嗰啲人嚟㗎，咁我一得閒咧，我就會周圍去啦。我識到好多群組，好多唔同嘅領域嘅朋友咯。咁其實一個月裏邊咧，我覺得1、2日係我特登騰空晒，我唔約人嘅。咁我自己就返內地去玩咯。內地好多公園啊、古城古鎮啊，我好中意講江南景色啊咁樣。我又中意用手機影相噶嘛，係啦，咁好啱我咯咁啊！要玩自然要使錢。Stephen 為咗退休之後同太太繼續有穩定收入，先後參加咗年金同埋安老按揭計劃。而家2個計劃加埋，每個月大概有12000蚊收入。佢認為足以應付生活。
而家我哋嘅生活費咧就真係靠嗰啲，咁因為我哋又唔係大使慣嗰啲人，食又唔係會要食好豪啊咁樣，咁況且身體緊要嘛，咁你食得太過好，對身體可能仲唔係最好嘅添。其實佢解決咗生活上面嘅衣食住行啊，我已經唔使擔憂㗎啦。至於點樣去玩啊，我又唔係話要周遊列國去晒世界咁多地方，淨係中國我都去唔晒啦。政府2011年推出安老按揭，55歲或者以上嘅退休人士將住宅物業抵押俾銀行，每個月可以攞到定額年金。參加者可以喺物業住到終老，銀行之後先至收翻業權。Stephen 係喺2022年初申請安老按揭，當時佢抵押名下一個490萬物業嘅3成業權，而家每個月可以攞到5000幾蚊。佢慶幸自己一早參加咗。我都好感恩㗎，即係啱啱做嗰陣時，個樓市都係啱啱開始嘅嘛。咁第日個樓市究竟會唔會升翻或者會點呢？咁呢啲將來嘅事邊個估得到啊？最緊要我而家嘅生活有個保障㗎嘛。我覺得越早做我就越安心咯。因為其實呢個唔係話要等佢升啊，或者等個樓價好啊。我有咁嘅需要啊嘛，有需要我就要去做咯。